中九龍繞道油麻地段嘅落成咧係殊不簡單，當中咧經歷咗無數咁多工程師嘅汗水同埋咧係努力。我哋呢個項目咧有3個特色，一咧就係上天，第二咧就係下地，第3係出海嘅。成個嘅過程咧係牽涉咗唔同嘅一個建造嘅技術啦，有隧道嘅爆破，我哋有天橋，我哋亦都咧係有其他周邊嘅設施。由油麻地去到啟德咧，我哋係講緊個車程咧係由整整以往嘅30分鐘縮減到咧只係5分鐘嘅啫，因為期間係冇交通燈同埋咧係高速運行嘅。聽日咧就係第一個工作天，而我哋咧亦都喺繁忙時間咧係安排咗加咗有8條嘅專營巴士嘅路線，通過呢個繞道咧，俾大家市民咧係各取所需。專營巴士公司亦都會參與今日我哋呢一個嘅通車儀式，特別安排咗今日通車嘅期間限定嘅特別版，已經安排咗一班嘅巴士迷咧會登上期間限定嘅特別版嘅巴士。雖然佢哋唔係開篷㗎嚇，咁但係咧佢哋係率先嘅首批嘅乘客。